我哋而家咧就嚟到一個3層嘅別墅，佢嘅總價咧只係需要168萬就可以擁有呢個2100尺嘅單位啦。咁仲要係未計第3層嘅贈送面積喎，所以用起上嚟咧有成2000幾3000尺㗎。咁同埋咧呢度咧，我哋可以出嚟睇下，哇！我哋嘅陽台景觀咧就係呢個歐陸式嘅別墅啦。你可以見到咧，其實成個景觀咧好綠油油啦，同埋平時可以落去行下啦，其實都係相當舒服㗎。咁我而家睇下個成個單位嘅戶型同埋設計先啦。嗱，其實喺陽台入翻嚟咧，就係呢個客廳啦。哇，你睇下幾大？其實我哋實測咗啦，佢個開間咧，其實有成5米半㗎，所以見到擺個大梳化啦、茶幾啦，仲可以個大電視櫃㗎，相當之闊落。而隔離呢度咧，而家佢就做咗個飯廳啦，仲擺咗張圓形嘅6人餐桌，咁所以你見到空間咧都相當闊落㗎。跟住對開啦，飯廳呢度咧，佢咧就有個洗手間啦嚇，到時精裝咧亦都係包晒所有嘅浴具已經有噶啦。咁而洗手間對面啦，呢度咧就係一個士多房啦，嗱可以擺啲雜物啦，平時咧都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噶。好，跟住我哋過嚟呢邊啦，嗱喺呢邊咧就係大門位置啦，我哋可以見到咧入到嚟咧，其實成個玄關位咧相當之闊落㗎。咁同埋咧喺門嘅右手邊咧，呢度咧就已經有間客房啦。朋友過嚟住咧，呢度咧其實都好舒服啊，可以見到個空間咧都相當之闊落㗎。跟住出翻嚟呢度咧，佢而家咧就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嘅，到時精裝亦都係啦，所有呢啲櫥櫃啊、3件套咧都係包埋俾業主嚟㗎。同埋咧呢個廚房咧最正咧係有埋個陽台嘅喎，呢度咧你可以做生活陽台嚇。咁呢度咧擺洗衣機啊，或者望下個景色咧，其實都好靚㗎。咁呢一度咧，其實就係1樓嘅空間啦。咁1樓咧就係主要嘅生活區啦。咁平時我哋喺度睇下電視啊，食下飯啊，呢個咧就係生活區。咁至於2樓咧就係我哋嘅瞓覺地方啦。咁我哋一齊上去睇下。咁上到嚟2樓咧，呢一度咧就係個休息區嚟嘅，有3房啦，2個洗手間㗎。嗱，過嚟呢邊啦，首先咧過到嚟呢邊咧有2間房喎，左右嚇。呢一邊咧你可以見到啦，擺張雙人床啦、床頭櫃啦，仲可以擺個大衣櫃㗎。咁而隔離嗰間咧，亦都係一間客房嚟嘅嚇。咁你呢間客房咧，亦都可以擺雙人床同埋衣櫃啦。同埋呢間客房比較特別啲咧，佢係有埋呢個嘅小陽台㗎自己。嗱，過嚟啊！哇，平時自己出嚟呢間房幾正，出嚟呼吸下新鮮空氣啊，欣賞下咁歐陸式嘅內園景啊，其實都好舒服㗎。呢間房啊，長者啱晒，真係可以隨時去做下運動啊，呼吸新鮮空氣。咁同埋對面咧，因為咧佢呢度咧就非常之聰明，做咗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呢邊喺度刷牙，另外呢邊沖涼啦，去洗手間咧都可以㗎，變咗更加寬敞嚇，成個洗手間同埋更加好用嘅。咁而另外一邊啦，呢邊咧就係主人房空間啦，所以咧佢係一個套間設計嚟㗎。嗱，入到嚟啦，首先咧呢度咧，哇，其實個洗手間咧，如果你想做浴缸都可以㗎。咁而精裝咧，亦都係啦，所有浴具都包埋㗎嚇。咁同埋啦，呢度哇，睇下主人房空間，其實相當之大啊！你可以擺埋按摩椅啦嚇，其實好闊落啊！呢張咧已經係超級大床嚟㗎啦，左右床頭櫃。另外呢排咧，成排都係衣帽間，呢度擺張梳化啦，所以就話你無論擺多張按摩椅啊，甚至擺個茶几啊，喺度飲下茶都可以。同埋呢個主人房最正係咩啊？自己有私人嘅陽台，哇！2樓望出去咧，即係呢度高少少咧，再望出去嘅景觀咧，第2層咧又有另外一個感覺。但係真係好舒服啊，因為佢成個歐陸式設計咧，你突然間好似咧去咗第2度咁樣啊，有啲旅行 feel、旅行感覺。所以無論呢度咧度假啦，同埋自住咧都相當之好㗎。咁我哋而家一齊上3樓啊！上到嚟3樓呢個咧就係娛樂區啦。最正係咩啊？呢度所有面積都係全真鬆㗎。咁好似呢邊啦，你可以到時好似佢咁咧，另加咧做翻個玻璃屋啦。呢邊譬如你做娛樂區啊，打乒乓波啊、桌球啊，做咩都可以，一個非常之正嘅娛樂區啦。咁另外咧唔止㗎喎，你以為淨係呢邊送？呢一個位置都係送俾業主嚟㗎，哇！睇下呢個成個 open area， 你無論喺度 BBQ 啦、燒嘢食啦、種花啦、養魚啦，哇！你打咗一個你自己嘅天地，真係成個空間咧都係送俾業主嚟㗎，你話正唔正咧？
哇！喺個天台呢邊望翻落去咧，其實見到好靚，成個歐陸式嘅內園景，啲樹木啊，哇，全部綠油油，相當之舒服。所以無論退休啦、度假啦，呢度咧都 very good 㗎。特別係咧呢層全贈送俾你嘅，真係咧聽到都已經好開心啦。仲要係總價168萬就可以住到別墅喎，包埋精裝喎。呢個咧我真係咁耐以嚟咧第一次聽㗎，真係。咁而家嘅示範單位咧，佢就係豪裝嘅設計啦。咁到其時精裝交付咧，我哋都拍咗俾大家睇噶啦。例如廚房啦，佢有廚櫃啦、3件套啦，其實已經做好晒噶啦。咁另外咧，洗手間嘅浴具啦、樓梯位啦，譬如2、3樓呢啲樓梯咧，全部都做好晒噶啦。咁啊，基本上買少少家私電器咧，就可以入住噶啦，已經好夠噶啦。168萬3層，仲要包埋精裝嘅別墅，你係咪諗住佢會好山卡拉咧？其實咧由樓盤咧揸車去港珠澳橋咧，只係大概30分鐘嘅左右嘅啫。咁同埋咧，因為佢喺中山嘅神灣鎮市中心啦，咁所以其實佢步行嘅距離咧已經有酒樓啦、超市啦、街市啦，好多食肆等等㗎。咁啱啱咧就同大家睇完呢個咁正嘅別墅啦。咁而家咧就去翻銷售中心睇下佢個交通同埋配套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而家咧就身處喺神灣市中心呢個位置，新時代南灣啊。咁其實由樓盤咧，我哋經高速過去港珠澳大橋咧，其實只係需要約莫30分鐘嘅啫。咁除咗港珠澳大橋之外啦，其實三鄉咧平時咧大家成日都聽到假日酒店啦、大潤發啦、信昌購物廣場呢啲咧，其實我哋由樓盤過去咧都係只係需要20分鐘。咁所以其實你想搭埋三鄉嘅直通巴咧，即係個雅居樂嘅直通巴咧，去荃灣啊、太子啊、沙田啊等等咧，其實咧嗰邊都有㗎。咁另外咧，樓盤咧自己都有專車，每日有3班咧係來回呢個港珠澳大橋珠海口岸嘅喎，所以咧都非常之方便㗎。咁我哋睇翻樓盤嘅商業配套啊，嗱，其實而家咧已經有1+1嘅一個大型超市咧喺樓盤隔離㗎啦，行過去咧即係2-3分鐘就到㗎啦。咁另外咧，其實嚟緊咧下年咧佢就年中咧佢就會起咗一個新嘅商場，到期時咧麥當勞啊、大家樂啊一應俱全嘅。咁同埋咧亦都一座口腔嘅診所，咁到時亦都係啦，洗牙、種牙呢度亦都會有埋㗎。咁頭先你有提過啦，因為樓盤咧佢喺神灣嘅市中心啦，咁所以咧其實佢周圍嘅配套咧已經好成熟㗎啦。例如我哋過條馬路啦，步行咧已經去到一間好出名嘅酒樓，叫做賣魚添㗎。喺我身後咧呢間咧就係賣魚添飯店啦，開咗成30幾年啦，喺呢度咧一間老字號嚟㗎。呢邊咧平時你可以喺度食飯啦、飲茶啦，晚飯咧都好多嘢食㗎喎。咁由酒樓出嚟咧，其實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好大嘅街市嚟㗎喎。不過我一齊就過去睇下。咁呢度咧由後樓盤行過嚟咧，只係需要3到5分鐘就到噶啦。過條馬路咧就到呢個新街市啦。不如我哋一齊入去睇下規模係點樣啊！咁入到嚟啦，我哋可以睇到咧街市咧，哇！呢度好寬闊啦條路，咁同埋咧個地下咧都非常之乾淨噶。咁而呢兩邊咧就係乾貨區嚟嘅，入到去咧就係其他濕貨區啦。咁嚟到呢度啦，其實喺我右手邊咧就係蔬菜區嚟嘅，咁啊買菜啦，而左邊咧就係買肉啊買魚嘅地方。咁而家咧就係點零鐘啦，係收市嘅時間，咁所以開個鋪頭唔多，咁但係成個街市咧其實好大㗎。咁啱啱咧，我哋就睇完街市啦。咁其實除咗樓下嘅1+1超市之外咧，呢度咧仲有其他嘅超市啦，同埋百貨公司㗎。我哋一齊去睇下。咁由樓盤過嚟咧，出發咧5分鐘㗎咋，又係行過嚟咧就可以嚟到呢個咁大型嘅百貨公司連超市啊。咁你見到啦，衫褲鞋襪啦，全部都有齊晒㗎啦。咁另外咧呢邊咧，譬如你柴米油鹽啊、糖果啊、生果啊，譬如啲洗衣液啊、沐浴露啊，一應俱全。呢度成個超市咧都相當之大㗎，甚至臘腸啊，你睇見到非常之多嘅嘢賣啊，廁紙啊，哇！你睇下呢度其實望入去咧好深啊，呢個超市好大啊。嗱，蔬果啊，全部都有齊晒，嘢飲啊，全部亦都有啊。買肉啊，有肉有菜啊，你簡直當呢個係一個小型嘅街市都可以咁樣去理解啊。咁除咗百貨公司啦，同埋超市之外啦，其實成個神灣市中心咧，仲有好多食肆啦，同埋其他商店㗎。咁啊，除咗商業配套之外啦，醫療都好緊要喎。咁醫療嗰方面啦，其實過條馬路咧，對面咧已經有中醫嘅診所，平時咧把下脈啊，睇下中醫做調理咧都得㗎。咁另外咧，其實由樓盤咧過到去神灣醫院咧，只係需要10分鐘嘅啫。咁同埋咧，去我哋中山嘅三甲醫院啦，例如博愛醫院啦，同埋中山中醫院咧，都係大概半個鐘左右㗎咋。
咁我哋去睇翻啦，成個別墅區咧，其實咧佢靠近咧就係呢個鴉髻山啦。呢個鴉髻山咧係3A 嘅森林公園嚟㗎。咁而喺別墅區咧隔離咧，佢會有個私家嘅登山道嘅。到期時咧可以行呢度咧，喺個山體公園度咧行下呼吸下新鮮空氣啦。亦都可以慢慢行上去鴉髻山度，每日咧行山啦，做啲健身運動㗎。咁一個差唔多成3000尺嘅別墅啦，仲要包埋精裝，有成3層可以用到嘅。咁其實咧佢總價咧都係168萬喎，仲要唔使煩裝修㗎，所有裝修咧亦都包埋喺個公款度嘅可以。咁佢仲要咧喺神灣嘅市中心，無論買嘢啦、食飯啦，一應俱全㗎啦嚇。咁如果大家想攞多啲資料關於呢個樓盤啊，或者想過嚟睇樓咧，就即刻聯絡我雪文啦。咁今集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